Yes, Uncle Ock. We're back in Ocky Lab. I definitely feel like an uncle. I definitely feel like one because our next guest is so young and so interesting. He is our first taxi/Uber driver guest. Taxi and Uber? And Uber. And do AI? And does AI and raises money and has a startup and has I think and go to Hong Kong U. And goes to Hong Kong U double degree, not major, double degree. That sounds like a comic book. Sounds like a comic book character. My comment to Jackie was maybe the most important thing is find a hot girlfriend, right? Okay, single and available. Yeah. So this is not just an interview. This is actually an ad. This is an ad. It's a singles thing. We're going to learn about AI, startup life, young people life. Like, how are young people navigating this world today? So we do dating service as well. Yes. Hong Kong I have a datingpodcast.com. Oh, okay. No, I have a very good accidental record for putting people together. Oh, I love it. Yeah. That's like without any effort, I'm often being frank at weddings. So, and this is the other funny thing. How I met Jackie, he was on a panel about AI and youth with my daughter, Carly, at HQ. That's how I met this guy. Otherwise, I wouldn't meet people like... young people. I wouldn't meet such accomplished... And I just thought he was so hilarious, so funny. He had funny stories, and I thought he would make a great guest. Oh, go away, Og. Okay. I want to talk to Jackie. All right, later. Jackie. Hello. Single and available. Yes. 係嘛？係冇錯。揾緊女朋友。揾咗好耐㗎啦都。係嘛？你理想中嘅女神係點㗎？哇！呢個太長啦，我驚 interview 講唔晒。係咪一定要識 AI 㗎？咁啊唔使嘅，咁我覺得正常女仔知書達理，唔使完全聽得明我講咩，但係溝通到得㗎啦。其實 Jackie 你做咩㗎？嗱，你有2個 degree， 讀緊嘅係咪其中一個？係讀緊。乜嘢嚟㗎？我嗰2個 degree， 一個係 engine 咧，一個係 business， 跟住 major 就係 computer science 同埋 entrepreneur。喺港大。港大冇錯 HKU。跟住你而家你都做緊集資嘅。係冇錯，因為我哋有自己嘅公司，上年8月份註冊咗，主要係因為我哋去咗，你知好多嗰啲 pitch competition for the student 啊，跟住 join 咗，跟住過5關斬6將，最尾終於有1個得咗，就係呢一個，跟住呢度政府嘅30萬，所以 that's why 開咗公司，跟住做到而家啦。咁跟住但係你都揸 Uber 同的士嘅。係冇錯，呢個興趣，個人興趣愛好嚟嘅。即係放咗工咁樣。係啊，放咗工，得閒手痕嗰陣，係咯。呢個你唔係第一個人我知道嘅，係話翻俾我聽，即係中意我都見過有啲司機同我講佢係揸車減壓啊。係啊，係啊，即係你平時你可以揸車去減壓，但係你可以咁 enterprising 就順便揸埋。做 Uber 啦，做的士司機嚇。因為你知做 startup 其實喺初期都賺唔到咩錢噶嘛，但係 technically 係 zero revenue 啊，所以需要養活下自己。如果唔係，我驚 CEO 自己都唔夠錢養。咁你係揸咩？揸我見過有啲就Uber 就係話in between meeting 啊，我啱啱又去觀塘喎，順便就揸更啊咁樣。有啲就頂更，邊個要咁樣揸的士？你係邊隻啊？我係的士嚟嘅，跟住順便揸埋 Uber Taxi， 所以 technically 都係的士為主。係。因為的士佢彈性比較高，之後想要就打電話喂，今日冇車，有 OK 嗰個人。你揸咩啊？揸特更定係揸日間？通常係夜間。你睇我知啊，特更係咪？講翻正經嘢先，你同 AI 嘅關係係乜嘢啊 ？OK， 哇！呢一個等下點樣開始先？其實我嗰陣時同 AI 嘅關係，我雖然讀 CS 啊，但係我唔係真係特別感興趣嘅。嗰陣時讀 CS 雖然湊串少少講，係因為佢嘅 GPA 要求最高，跟住我揀咗 CS 嚟讀。簡直凡爾賽啊嚇！小朋友，係跟住然之後，跟住冇幾耐，應該 around 2022、2023嗰陣 ChatGPT 3定3.1出咗嚟，好勁啦。跟住然之後，你知 CS 乜都學㗎嘛，驚為天人。係跟住OK，我個 focus 係 AI 啦，我就係跟住就 all in AI 讀嗰啲咩 machine learning、deep learning 嗰啲一路讀。好簡單。係嘛？係啊，所以其實我嗰陣時冇話咩，即係我好想做 AI， 唔係我就想喂邊個多人爭啊？是但啦咁樣係做住先，即係至少條路唔會死先，你明啊？係啊。唔係好多人話其實我依幾日去啲Web 4即係 discussions 啊 Web 3 discussion， 有人都話哇香港大學啲人好勁。
多謝。係啊，佢話 AI integration 做得好好，係啦 OK 啦，我都覺得唔錯嘅係。係啦。咁所以對你嚟講，其實好多人可能對而家可能對 AI 係一知半解嘅，但係對於你嚟講，其實你應該叫做 AI native 㗎啦嘛。都會話第一個先驅者啦，唔敢完全 native，但係應該係差唔多係最前線去接觸 AI 嘅啦。咁你應該行得比一般嘅市民早幾年到啦。其實係㗎，我記得我之前去 UBS 有個 sharing，佢哋有 7 level about which level you are in AI。咁 surprisingly，當我自己睇完佢個 criteria，其實我已經係 expert 嚟嘅咯，即係謙虛少少，但係按照佢哋標準係，因為我係其實 honestly 佢個定義就係，如果你可以開到個 workshop 去教人哋點樣用 AI，其實佢哋已經係一個 kind of expert in the AI era，所以係啊，所以如果真係要定義嘅話，可以咁樣講到。咁你覺得 AI 可以做到啲乜嘢？而家？哇，太多嘢啦！譬如最簡單，我嘅公司我自己啦，我哋係做 AI question generation 啦，即係用 AI 去出題目，無論係即係我哋 say 最簡單嘅 daily exercise，佢哋2-3題嘅題目，到 weekly test， 甚至到一個 full examination paper 都可以做 AI 出卷啦。跟住呢啲係可能係更加多係 AI 應用喺一啲嘅生成嘅層面嗰度。OK， 喺文字嘅生成，跟住又或者好簡單 music 啦，video 啦。甚至如果再多少少可能 technical 嚟講，譬如 OpenClaw 呢樣嘢，其實佢就好似我哋大家都睇 Iron Man 啦，佢入面個 AI 好型啦，講句嘢就可以幫你着好衫咁樣。其實呢個係雖然係電影入面，但係絕對可能嘅，因為 OpenClaw 其實 exactly 就係做緊呢樣嘢，即係 which is already called agentic AI，就係將好多嘅 flow 自動化咗佢，而且你唔需要自己去學點樣去 set 個 flow， 你只要長用你個 daily language 去同佢溝通就得㗎。但係而家人哋話 OpenClaw 好危險喎。係啊，我會覺得我唔知有冇睇 OpenClaw，其實佢哋自己嘅創辦人其實我唔記得英文原話係咩，但係中文簡嘅翻譯過嚟就其實佢呢個有拋磚引玉，即係佢自己知己有好多潛在嘅要解決，譬如好燒 token 啦，佢對隱私嗰個嘅要求好高啦。但係即係我覺得呢一個係打開咗一個世界，同你講其實係有機會去做呢件事，同埋呢個只需要去多啲嘅人去做，都要不斷完善佢。其實我覺得就係類似 iPhone 咁樣咯，即係當每一個劃時代出嚟咗嗰陣，你都要啲先驅者第一個人去用佢。即係好似我諗大家應該冇用過 iPhone One 嘅啦，係咪？但係用過 actually。呢間房啲人年紀，我以前喺嗰間公司度做嘅，所以 iPhone One 我同佢都有用過。OK 好，呢個跟住我係幫 iPhone 3。睇中國 launch 嗰班人嚟嘅。哇 ，OK， 好，明明都係叫 example design。Sorry about that。我想帶出嘅 point 就係，好似 iPhone 咁樣，我自己係 iPhone 16我先入手嘅，但係好似頭嗰幾代大家都唔會太多用，因為佢不停完善嘅 product 令到大家去好輕易咁樣接受到呢件事情，所以我覺得呢個就係類似 OpenClaw 嘅比喻，就係佢而家可能。一定係冇咁易過，嗰個入手門檻係比較高嘅，你就要 set 好多嘢。但我相信只係一個時間問題，大家都可以好輕易咁去用到呢個 product。而且我覺得呢個都會係一個主流咯，就係大家點樣去用 AI，就唔會再好似以前咁，即係或者甚至而家咁複雜，有 set 呢樣 set 嗰樣俾呢個權限。佢應該好好咁樣 seamlessly 咁樣 connect 埋一齊。你有冇用過小龍蝦？我自己呢個分數係冇嘅，係所以喺度講呢樣嘢。係咪因為安全嘅原因啊？唔係，純粹我自己可能比較懶啫，所以我成日都話，即係有時候人係好矛盾噶嘛，我就話你要用啊，就好似話食青菜有益啊咁，但係I'm the same way， 我都係 I'm the same as this guy。Yeah, Uncle 佢成日叫我去用 OpenClaw，但係佢自己唔用咯。即係我知要用係咩問題，但係你知啦，即係前幾個禮拜仲講緊 Manus so good，Meta 收購咗佢，幾多錢一定要用啊！因為佢 OpenClaw 出嚟嗰個小龍蝦，大家帶翻啲龍蝦帽喺度裝龍蝦，跟住拆龍蝦。但係 my point is 你要係啊，雖然我冇用啦，但係我都依然鼓勵大家去接觸。如果你對呢個感興趣，你想成為其中第一個，只要佢應該係自己去學咗佢，嘗試去 acquire 呢件事情。但係 of course 係 really 睇 what you want，like whether you want to be an entrepreneur or like you want to be somebody really working AI。如果你真係想做 AI 咁 ，of course 你真係要知佢係咩咯，你真係要親手用佢。如果唔係你可能我係後啲嘅用 user 咁樣可以等一等，就更加完善嗰陣再用。香港大學嘅 AI implementation 係咪真係咁勁啊？係咪定係你哋 department 定係點樣㗎？你知唔知？
我就唔可以話特別清楚，但係我之後講，我會話香港大學絕對係其中一個最好嘅啦，喺香港。跟住 AI，或者架構上面嚟講，我知佢係非常之強調 AI 度，因為佢譬如我哋 computer science 本身係一個 department， 跟住然之後佢係合埋一齊變咗做data science、computing and AI， 即係所以你可以見到佢對 AI 重視程度，因為你知 AI 背後其實都同 data 啲係息息相關噶嘛，所以同埋多好多 AI 相關嘅 program 啦。跟住至於師資團隊，我諗更加都一定係數一數二㗎啦，係啊。One of the things I want to talk about was looking for a job as a young person today with AI. Like, I think this is quite challenging. I think Jackie maybe you want to talk a little bit. Maybe people are using OpenClaw to apply for jobs. I don't know. 係咯，阿 Jackie 你係應該係雖然可能你已經做咗老細啦，但係其實某種程度上你都係一個大學嘅新鮮人嚟㗎嘛，冇錯。咁你而家嚟到呢個社會新鮮人啦，係啦，踏入社會係你而家由大學嘅呢個懷抱出咗嚟社會啦，咁但係咪 AI 已經做晒所有人要做嘅工作啊？呢個絕對唔係啊 ，OK 啊，係啦，我唔知，好似上次我同 Alison 分享過就係 Anthropic 即係Cloud 佢個公司嚇，佢哋出咗 report 啦，就講好多好未來，甚至而家已經有幾多 percent 被取代啲嘅工作。咁其中 unfortunately 啦，我哋 computer science 係被取得最嚴重嘅。係啦，所以我成日都講笑咗，其實你讀 CS 好似 Bitcoin 咁樣，我21年讀嘅嗰陣時係咁高個 bar，跟住到而家 drop 到呢度冇人讀啦已經。係啦，即係因為佢而家真係取到得太多咁，所以以前都話 STEM 噶嘛，讀 STEM， 而家話文科先勁啊。係啊，你要讀啲就要去欣賞呢個世界。要 taste， 點解 Uncle 而家就成日講 taste？Exactly taste 呢個字好重要，要 taste of the product。I'm so sorry。Exactly this is very important。100% agree。因為前兩日去一個 talk 都係，我唔記得邊個都係話你要學到 taste of the product of the whole world。But anyway， 翻返嚟，所以揾工難唔難？係冇錯，我會係好難嘅。OK， 讀 computer science 揾工好難。係啊 ，suppose 唔應該做 double degree 喎，係咪先有 business？唉，搞唔掂啊真係。OK， 我會真係話呢個揾食艱難啦，之後講，因為即係我聽聞啦，即係 OK， 我聽聞係我聽到知道就係適合少咗好多位啦。譬如咧 say 我知，即係我哋喺香港一定要報好多銀行啊，譬如 JP Morgan， 譬如佢哋成個 technology 都已經 shift out Hong Kong 去咗新加坡。係，即係佢哋開嘅工作位係少咗好多啦，而競爭 of course 每年都係咁激烈㗎啦。但係有另外一個講法嘅喎，呢度少10份工，嗰度多100份工嘅喎。我覺得呢個可能就係一個時間，佢需要未來真係有啲，即係我覺得呢個可能係類似嘅 structural unemployment 咁樣，就係因為而家係個轉型嘅階段，咁所以未來一定會有多翻啲新嘅工種，譬如一啲可能同 AI 相關嘅工種。咁但係我覺得而家可能 relative， 我個人感覺係處於一個即係嗰個嘅 trough 嗰度一個低點位。就啱好處理個轉型嘅階段，係因為我今個成日讀緊呢個 macro economic 啊，所以拋少呢個書包。係咁，所以但係我覺得呢個咪唔緊要咯。如果真係揾唔到工，咪 keep 住做個 startup 先咯。但係我依然係好想揾工，所以 keep 住揾工。因為我覺得揾工啱啱都同我成日分享過，就係一個更加 easy 嘅道路。即係我覺得我做 startup 好多時候可能太後生啊，唔好意思，即係冇太多呢個閲歷啊，即係可能望唔清成個環境係點樣，就好似喺迷霧度行。所以咧，我想揾份工，跟住可能咧，即係睇一睇出面工作環境係點樣。雖然我有翻個 internship， 但係遠遠唔夠嘅咯。所以環境係點樣？出面更加 high 高層次，譬如咧，即係如果佢係一個 tech company 大啲嘅，佢哋入面嘅工作環境係點樣？佢哋個 vision 係望到啲乜嘢？企高啲，同埋有更加多嘅人可以街住去行，即係 senior 咁樣。我記得我讀 master 嗰陣咧，你好明顯見到有兩批人嘅，係一批係翻過工嘅。一批係未翻過工嘅，係好唔同啊！好似霎下都未翻過工。做 project 嘅 approach 係完全唔同嘅。OK，即係翻過工嗰啲就話，我哋而家呢個 product 要點做啦？而家要去點樣去 deploy 呢樣嘢？諗埋嗰啲嘢比較即係佢好 concrete 嘅，咁都好多現實例子嘅。同埋一講，喂，呢度唔得喎，我哋要預住，有可能有啲意外位啊，或者我覺得呢個樣嘢人哋好中意，但可能人哋未必中意嘅，即係可以諗到呢啲喺比較現實啲嘅問題。但係未即係由 degree 一嚟即刻嚟 master 嗰啲咧，即係 undergraduate 嚟 master。完全係第二樣嘢，好 theoretical 嘅，即係啊空中樓閣少少嘅咁樣，跟住就你會見到有個 difference 喺度。可能我創業都係同樣嘢。我覺得其實係啊，佢有少少 echo 翻你啱啱講嘅 AI 出唔出人類，其實係唔得原因就好多，依然係因為我哋人類最主要就係一個 people business，同埋好多時候 connection。譬如話 AI，let's say 即係好多 example，譬如好似銀行咁樣。
你前台好多嘢咩 financial planning AI 去做到你，但係譬如咧 say 見人之間你有 touch point 就會話，譬如我同你手勢啊、微笑啊呢啲，俾你個感覺係 AI 俾唔到你嘅咯。所以我覺得 AI 係取代唔到人類嘅，佢可能會取代某啲嘅工作，咁但係依然話生嘅工作。我可唔可以講呢個 confession？我係好憎 AI 嘅customer service 嘅。我一見到 AI chat 我就真係想打人。我每一次都會話轉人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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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都係咁樣嘅就都係。真係 I'm sorry， 真係唔係可能終有一日我會遇着一個 AI 會好啲嘅，但係我而家我覺得呢樣嘢係即係 AI 嘅 customer service 只會搞我越嚟越嬲咯，越嚟越做就係啊啲搞唔掂，跟住睇呢個唔識嘅過嚟。係啦，有呢三個答案幫唔幫到你？絕對幫唔到。轉人工揾個真人過嚟。而家我 so far 呢個係我嘅 experience， 我覺得係有個 gap 喺度。You know, Jackie has actually gone through with his startup some changes too, right? Before you had way more people. Yeah. We'll go through that story. 咁你個 startup 係點啊？即係請咗一堆人，跟住炒咗人咁樣。係你已經 AI 用晒。哦，唔係喎，呢個唔係喎。OK，咁 basic story 就係咁。我嗰陣時都有 funding 啦，我覺得自己哇好勁喎，30萬喎，係咪先？好多喎。係啊，好多錢喎，成世人咁大個仔，阿爸可以俾我30萬啊。我呢個心諗，喂，有啲咩 friend？喂，想咗我有個 startup 喎，我開工資俾你過嚟啊，跟住呢度揾下，嗰度揾下。我記得嗰陣時有10個員工。OK， 我仲覺得少咗滯先10個，仲要 MPF 又成嗱，呢啲就係阿老細嘅心態就係10個，哇，淨係 MPF 俾都唔夠啊咁樣，係啊，係啊，跟住然之後發覺 it's complete a mess，係啊，我嗰陣時我去咖啡，我覺得我自己管理都 OK 啦，又 talkative，喺度嘗試去管理佢哋啦，我仲拎翻開我嗰陣時 Introduction to Management 嘅 coursework 睇下，喂點樣做管理咧？跟住咁咩福特汽車個流水線做下先，呢個同呢個有爭幾遠啊？呢度？呢個同呢個真係點啊？呢個係理論，跟住呢個係現實，爭幾遠啊？哇！一個天一個地，點解唔係咁樣效果嚟嘅？福特汽車嘅流水線管理。我諗住我 A plus 過呢個 course 應該 OK 啦，跟住喂點解我乜都冇做到，但係我啲銀行餘額係幫我跌緊嘅？呢個搞唔掂啊，唔對路。快啲唔好意思，我哋停一停先 ，CEO 先要 refine 一下呢個流程點樣做，係啊。跟住最尾到而家我哋 technically 我哋兩個 founder 啦，套 founder 啦，即係我啦，同埋另外一個CFO 啦。咁佢嗰陣時係 UST 同我一齊嘅，跟住而家喺清華讀 master， 係跟住佢仲要做 finance 嗰啲嘢啦，跟住佢又仲要發 finance 嘢。咁都係我哋啲前期，所以仲要發 technology。所以 technically 得翻即係做嘢得翻，即係 tech 方面得我自己做翻 AI 嗰一 part， 即係呢個我哋 core， 同埋揾咗一個之前係騰訊做嘅 front end developer， 咁就做 front end。咁睇嚟佢真係2個人去做 ，which is 係完全夠晒，同埋個效果係好過10個人嘅咯。咁所以嗰啲係一個 big lesson that I learn 就可能你聽起身有啲 naive 應該要知道，但係呢個係一個好嘅 lesson 啊，呢個好嘅 lesson， 即係因為我覺得而家其實好多嘅即係嚟呢個年紀嘅朋友會覺得呢一件事可能係一個好好嘅 sharing 嚟嘅，因為即係其實你喺學校讀 management 咧，嗰啲嘢唔係廢嘅，但係嗰啲嘢後邊其實講唔晒啊，即係有一啲嘢係爭咗少少，呢啲你係真係要現實中體會過之後 ，exactly 啊，即係要做完一次去睇翻係別有翻風味咯，成個嘢。係啊，你而家再諗翻起，其實有啲嘢係啱嘅，但係唔係喺我，譬如話可能未必係依個 size 嘅 company 啊，唔係依個 stage 去做呢啲嘢啊咁樣。Exactly. My comment to Jackie was, or what I'm thinking is, maybe you don't need so many doers, but sellers. Maybe you don't even have the product yet. Yes. But if you want to hire people, you actually maybe want people to sell or help you figure out what it is that you're selling. 因為而家呢個問題就係話，其實好多人會講話而家係一個食腦嘅時代，但係其實實業都有佢直接即係有用嘅地方噶嘛，即係當你去 plan 一個 business 嗰陣，你係用實業嘅方法去，即係我到底做幾多錢嘅生意，呢個生意嘅中間嘅幾多個 percentage 我先至攞嚟去使咧咁樣，定係話好似呢啲話，你要使錢先揾到錢，呢個即係你明唔明？我明意思係錢滾錢，好多人講。係啊，但係中間係有 difference 嘅。係啊，同埋呢個實際上個實操其實係即係要做一次你先知，我都係。係啊，所以我完全同意你嘅講法，但係我驚我都
我會話係，我啱啱講過就係啲嘢係讀完你先睇翻，跟住你先會更加有嗰個咁樣可以明佢講啲明少少咯，冇話明好多。咪都幾好啊！你咁早出嚟做 internship， 你咁早出嚟去自己搞公司，咁你好彩咯，運氣好啫都係。咁但係即係而家就你都想去揾個女朋友先。哦係啊，呢個係 first priority，OK。22歲單身到而家 ，OK。有興趣可以。金牌王老五，鑽石王老五，係啦。所以I was surprised， 因為喺大學應該 it should be easy, but I've been reading it's actually young people they don't date anymore。係咯，大學唔係好多 association 嘅咩？以前我哋呢班老餅翻大學嗰陣有 O Camp 係啦，咁跟住 O Camp 完之後。即係隔離係靚女多嗰啲就走去隔離係度即係參加 activities， 而家冇啲咁嘅嘢㗎。OK 係完全有嘅。Maybe I gonna to go back， 我翻開去大一 year one 嘅時代，呢個故事有少少長 OK。係，同埋希望應該會 HK 嘅觀眾，但係都要 share 一下 OK。真身例子。咁 basic 我嗰陣時係 freshman 啦，咁我係即係一啲嘅Band 2嘅中學啦，所以換言之，我想帶出嘅 point 就係因為我對 Con U 係完全冇認知，而對於我哋，我諗好多 Band 2如果有 Band 2嘅觀眾，應該都知道就係 HKU 通常會佢有好仙啊，唔知有冇聽過仙制？因為卡法係 Con U 獨有特色啦，即係啲嘅類似啲fraternity 咁樣嘅感覺啦，Con U 會有。咁我嗰陣時我都完全一知半解對成個 Con U， 跟住我入去，跟住 of course 第一樣嘅要揾女朋友都係住 hall 啦，係咪先？你唔住 hall 邊度有嘅啫？裝社團啦 ，society 啦。哇！我嗰陣時勁㗎，我又唔識跳舞，又唔識拍戲，但我去咗 drum 數同埋 dance 數 drama 同埋 dance 數好多靚女㗎嘛，唔係嘛？冇錯啊，係啊，同埋係啦 OK， 係啦，咁所以我 that's why 要去呢兩個數啦。跟住然之後，去完咁多個數都冇女朋友，我唔信。哦，呢個就要講翻我嘅 hall 啦。咁嗰陣時我行好多唔同 hall tour 啦，跟住有一間 hall 叫 Richie Hall 啦，跟住嗰陣時我見到一個人。Yes， 佢特別之 charm 同埋靚仔，跟住做讀 magic 嘅喎，咁啊好勁啦，係神科嚟㗎嘛。跟住然之後就咖啡，我記得嗰陣時我去嗰度，跟住其中一人同我 share 就係話：點解你要住蘭康？因為你要 don't eat where you shit， 萬一你分咗手，咁係咪就唔太好咧？So that's why you're gonna live in a。I buy that， 係啊，我唔中意搞辦公室談戀愛。係啊，或者同一間好尷咯之後。跟住然之後，我住開啦。跟住然之後，我而家開把 sporty， 跟住打好多波，譬如 lacrosse 籃球。唔好睇我而家可能有少少發福嘅身形，想當年都 OK 嘅，係 OK。Anyway， 翻返嚟就係啦。咁所以因為 suppose 係好 charm， 但係我都唔知啊。有時候真係事與願違，求唔到呢樣嘢係啊。譬如我去 jam 數啊，去 OK， 識太多人啊，係咪啊？又冇咁講，識太多人，跟住咁樣，係咪咁？可能係唔啱眼喎，或者係啦，即係 cannot be matched。你應該揾靚女幫你揾朋友啊嘛。通常靚女通常佢身邊朋友物以類聚，都係一個靚女嚟嘅。係啊，都我覺得我身邊有好多女性朋友都好靚嘅，佢哋都係啦，叫佢哋幫你揾啦，跟住係啊。唉，但係即係個道理都係咁樣，就好似讀過個 management 咁樣。啲道理全部係咁樣，我都做晒㗎，但係出嚟效果咧係唔同喎，真係。哦，所以我都好難講。Hong Kong dating.com Hong Kong datingpodcast.com podcast.com Yes. And then we just share like all this like weird stories, right? Yeah. I don't think I think it's just young people, they don't talk to each other. They're on the apps. Actually, did you try any apps? 你有冇試啊？ I don't know. OK。而家唔係嗰啲咩嗰啲咁咩 Tinder 咩打咩嗰啲係，跟住係咩 Bumblebee 係啊，咩 QS 頭100先可以去嘅 dating app 之類嘅。我有試過 Tinder 嘅，但係我唔知係咩問題，可能相嘅問題定係點啦。出嚟唔同樣嘅。唔係出嚟唔同樣，係淨係冇出過嚟嘅。佢好多時候都係要收錢，我做咩傾下，全部都。係啊 ，which is some part-time girl 或者 whatever， 跟住我就覺得，算啦，冇嘥時喺地方度啦。係同埋二嚟，可能我的確雖然我係想呢件事，但我真係就好似我話要裝 open call 咁樣，我要揾女朋友，但係 I really didn't put that much of effort on that。When I'm free, I will prefer to drive taxi instead of like, hey girl, do you want to have a dinner? Yeah. No, this is what I like about Jackie. You see, if anyone admits they're single.It's automatic that no one wants to date them. But Jackie is so confident. He is so confident and humble and down to earth. He can say it, right? Why not? I mean, I admit I'm single. Well, you're very unusual. I'm available. Girls never admit they're single. They're always like, oh, I've got 2 boyfriends, and then there's a guy that I'm with right now. You know,
No. I okay. Yeah. It's a psychology thing. I think I like to call a spade a spade. So I like what Jackie's saying. Of course, we get yes. Yeah. I'm a New Yorker. That's the best. You know, I'm single. I'm available. Right? Yeah. I think you guys already kind of past that stage. You guys have so many experience already, so you're gonna look for the We good. don't care anymore. Yeah, that's good. Yeah, you got a family, okay? Well, He got a family, so it's like, don't listen to him. I'm practicing. I'm a practicing single. Yeah. No, so if that anything out of this sessions is that maybe we need a Hong Kong dating Yes. podcast. yeah, probably. Yeah. Yeah, And find then we'll more just have teenager. like, yeah. No. The same podcast. Maybe. We'll just keep helping like people to get a date. Yeah, no, it's and it'll just be there. The episode searchable, viewable. So let's take a quick break. Thank you, Oculab. Thank you, Oculab. Remember to subscribe to us and comment. Yeah, we'll respond. And if you think Jackie is good, you can comment and we'll give you his we'll set up work out something. we'll work Yeah, out something. contact day to get my contact, okay? Or you might get lucky and get him as a taxi driver. Yeah, who knows? Anyway, take a quick break and then we'll come back and more of Jackie. See you soon. Thank you。翻嚟啊！係，其實你頭先話你自己以前係讀 Band Two 中學，冇錯，但係後尾你係入港大啊？係冇錯。有冇咩所以我都係 tips 啊？ tips，of course 第一個係 study hard 啦。我覺得 Band Two 中學相比其他 Band One 啊，嗰陣時我哋嘅世界就得即係 Band One、Band Two、Band Three，甚至冇諗過 international school 嘅。咁嗰陣時 first 唔係應該讀拔萃喇沙，跟住保證人生嘅咩？英皇如果嗰陣時嗰幾間係咪？有入到嘅話，啊少時不努力啊！不過我覺得 OK 嘅，我都幾慶幸到而家啲之前真係咩 Band Two school。咁我嗰陣時 of course 係 always 係頭3名啦，係 Band Two 學校名列前茅啦。不過 fun fact 就係我嘅排名 always 係第2或者第3，因為我成日都俾全級第一個女仔第1名，所以有少少。係有少唔知點樣講咧感覺，係啦咁跟住冇嘅，而家性別已經唔重要啦呢個年代。係啊，但嗰陣時成日同佢叻㗎啦，有好多競爭啦同佢，但係嗰個女仔都好優秀佢都，係跟住佢有 CU，跟住最尾又揀 ConU 啦就。sorry， 啱啱個問題係問咩啊？我話你點樣由 Band Two 中學去考到港大？係啦，有冇 tips？ tips 我覺得就係你要。比如話有啲人係讀緊 DSE 咧，你要真係要諗清楚係咪真係明呢個題目，因為我見好多同學嗰陣時嗰時候，佢哋就話明啦，呢條好簡單，其實你係唔明嘅，你真係諗清楚，你真係明咗佢啊，定係話淨係識做呢一題 exactly 呢一題，但係其他係做唔到嘅咧。同埋即係你其實可能係淨係識得背答案 ，yes，但係你唔明後邊嗰個理論，你要一理通百理明嘅話。可能因為佢考試嗰陣出個題目，可能個字眼唔係一樣嘅，但係問埋嘅嘢係一樣嘅。係冇錯，所以可能有時候轉一轉字眼，跟住已經唔知發生緊咩事。係，所以甚至有時候去嘗試下自己出啲題目佢自己做，你換一換你個角度，你係個出卷者，有啲咩可以考到，我覺得一個好重要。同埋第二個係一個心態，就係我唔知而家仲有冇啦，但係唔好覺得讀書或者溫書係一個好 shame 嘅事情。所以我嗰陣時我就聽同學講，哇！你溫咗書啊，我冇溫書我都100分喎，同你差唔多分數喎。班度有啲同學其實我覺得佢哋呃人嘅時候話自己冇讀書， Exactly 但係考第一咁樣。Exactly 啊！譬如我嗰陣時考全級第一個女仔，好中意講死啦，我都冇溫書嘅嚇，我就唔 care 呢樣嘢嘅咯，就我理你有冇溫書啊？總之我要溫書，係我要溫書，可能我蠢啲。總之我要溫書，我用我嘅方法去拎到呢個成績，所以唔需要羞恥於溫書呢件事情，我覺得。係唔需要俾啲朋輩咁樣比較落去。同埋你覺唔覺得其實我覺得每一個人個學習速度未必係一樣。冇錯。因為我個學習速度即係我頭段我學習速度好慢嘅。即係我頭一段我一定要理解晒嗰件事咧。我即係甚至乎我覺得我有啲鈍添，因為我要問好多好奇怪嘅問題。但係我頭段越慢咧，我尾段越快。即係呢個我自己嘅個人嘅速度，但係有啲人唔係咁樣噶嘛。我同你其實都係差唔多啊，我都係。
有啲會話我哋轉牛角尖咯，好中意。即係明明呢個唔關你題目事，硬喺度轉落去，轉去其他地方。但我覺得呢個係每個人唔同嘅呢個 study。做咩問埋咁多九唔搭八嘅問題？冇錯啊，呢個唔關事。有時候我好中意問我數學老阿 Sir，佢就問到我好煩咗。哎呀，你自己諗下先啦，你成日係啊，你再諗清楚啲先啦，你諗清你問題想問啲咩先咁樣。係而家有 AI 好多啊，可以同埋 AI 傾係咪？AI 做好似一個虛擬導師，你唔會問到佢煩咯，至少你不停問佢，佢不停答翻嚟，係一個好處。就係仲要快啲再一次 ，Yes, you are so smart, excellent, you're on the right track. Yeah, is there more I can help you？ 我仲有啲咩可以幫你啊？冇錯，所以其實 one more business idea，AI 導師有得諗嗰啲創業 idea 都可以試下。OK 係，所以翻嚟係有兩個 point 啊。第一個就係即係諗清楚自己係咪明呢件事情先。第二個就係個心態嚟講。讀書就讀書，你要讀多啲時間，讀多啲時間咯。人哋用少啲時間，你用多啲時間，呢個唔係一個問題嚟嘅。OK 係啦，每個人都有自己嘅能力同埋讀書嘅一個嘅。即係可能有啲你係前段快，中段慢，即係你要自己揾到你自己嘅速度，同埋你要明白就係每一個人唔同。因為中學嗰陣應該大家都係咁樣，你好想同大家同學一樣。啊！你又讀緊書啊！你讀完呢樣嘢，但係其實我哋人真係一個好得意嘅嘢，一樣米養百樣人，真係唔係個個都一樣。Exactly 冇錯，所以同埋最尾可能再翻前少就係，無論 Band 1、Band 2、Band 3，你一定 always get a chance 去入港大呢啲 top school 所以完全唔需要氣餒。公平競爭嚟㗎。係絕對公平競爭呢個係。去到港大覺得點樣？哇！咁當然第一樣嘅 culture shock 就會大好多啦。其實嗰陣時我英文一直係唔好嘅科嚟嘅，係啦，所以而家可能都比較。但英文都幾流利喎。Thank you，因為可能我去咗比較多 exchange，嗰陣時我去英國去 summer school，跟住之後去美國去嗰度係啊，所以多咗出國嘅機會，跟住就 practice 多咗咯。不過係我覺得講翻去港大，第一樣就係 culture shock，好多人其實真係都幾 ABC， 好多英文為主，甚至一開始我哋傾偈，我係完全唔習慣 WhatsApp 去打英文嘅咯。到而家已經習慣呢件事，所以好多 culture shock 啦，同埋好多文化方面，譬如 let's say dating 呢樣嘢啦，好多人可能 let's say 有啲名校，佢哋可能就比較對蘭桂坊，即係港大隔離啦，酒吧呢啲已經好大認知，但係都係講完全一片新大陸嚟嘅咯。所以呢一個係一個好大嘅一個出入。第二個就係大家都好似好 smart 嘅感覺，係啦，就係嗰個樣佢點樣 present， 又或者佢哋點樣去做呢件事情。係，所以我覺得呢兩個都係嗰陣時啱啱到港大俾我比較大嘅一個嘅文化衝擊。同埋第三個，我覺得港大應該係最自由嘅大學，即係 basically 你堂上又上，唔上又唔上，所以你要對自己有一定嘅約束能力，即係 know what you wanna do。係啦，有啲驚嘅喎，係咪？即係香港行呢種咁嘅英國嘅 system 係，你去到大學啦，你係大人啊，你自己應該知你幾時應該去翻學嘅。咁即係我可以唔翻啊？Exactly， 所以我好記得我嗰陣時，我翻大學，我第一個禮拜已經遲咗到，我嗰陣時係好 guilty 嘅，跟住到之後再一次唔上堂啦已經。但係其實係即係你突然間好難得嘅機會係咪？咁難先考到入去大學，有咁好嘅老師，你可以去聽書，跟住你選擇唔去。係啊，其實呢個係少少後悔。我覺得同埋而家俾翻，如果啱啱入 U 嘅人，一定要先把握好你每一堂嘅機會。你要做一個 simple math 嘅，即係我哋 local 係42000一年啦，有可能43000啦。你除翻開，其實你每一堂 lecture 係 around 500蚊嘅，係，所以其實係幾貴嘅。唔好抌500蚊落海係咪？係啊，即係你唔好唔上堂，你唔上兩堂冇咗成千蚊嘅啦已經。係我當你一日有3堂，你一日如果唔走晒，冇咗1500蚊嘅啦已經。係啦，同埋第二樣嘢就係大學入面嘅 lecture， 每一個 professor， 尤其係我都幾肯定唔止 HKU， 其他大學都係每一個行業嘅佼佼者，即係好多都係如果你有留意都係佢都係 top 1% 嘅 scientist， 即係唔單止係香港係 globally top 1%， 所以善用佢哋嘅 office hour， 善用落堂嘅時間 ，and don't be shame or afraid to ask question. There is no stupid question, because the stupid question like 30 years ago 對啲 professor 嚟講都係 what they ask. So just try to ask the questions, approach them， 或者咁樣講 professor 就係 there for you to ask a stupid question。去到大學其實老師同學生嘅距離係少咗噶嘛，即係可能你喺中學你問 stupid questions， 老師反而會可能惡啲係咪？我唔知而家啲老師點樣，但係大學嘅老師一定唔惡噶嘛。係，但老師一定唔會喺度鬧你，叫你喂企起身，你冇溫書啊你？咁傻嘅問題你都問得出嘅？呢個絕對唔會 ，OK？ 呢個絕對唔係一世，甚至可能會覺得佢會覺得幾有趣。我覺得大學最主要個問題你一定要主動咯，主動去爭取呢個機會，因為中學老師會 kind of like 佢會逼你讀翻書，大學你唔讀真係會唔讀，所以要自己主動去問翻 professor。
所以佢一定唔會鬧你嘅都係啊。Of course 佢會叫你可能做少少 preparation 先，咁但係都唔記得咁啊。我覺得呢個尊重啊，真係唔好似乜都冇做咁樣去揾佢嘅基本嘅尊重。但係當你做咗少少 preparation，真係唔明啦，你可能嘗試問下 AI， 甚至我覺得你甚至唔問都得，因為你咪直接揾佢咯。但係 we prefer you really do some preparation about the topic。係啦。點解會開始創業嘅？創業呢個絕對係一個，其實唔可以話絕對係一個機緣巧合嘅，因為我本身我係 double degree 啊嘛，我 second degree 即係 BBA 個 major 就係 entrepreneur 就係創業。咁嗰陣時創業，咁 entrepreneur 都好多呢啲機會啦，即係 pitching 嘅機會啦。咁我其實本身有時候好想 become entrepreneur， 覺得好型啊！喂 ，Elon Musk 咁樣喎，老細喎，下面你睇下幾百個員工跟住我嘅咩？坐喺度乜都唔使喐，摁下手指咁樣做嘢啦。係呢個係 of course 係我諗好多人咁樣諗啦，係咪先？我都係咁樣諗嘅，同埋賺大錢喎。你諗下，全球最富有嘅人係邊個 ？Elon Musk 創業跟住揸靚車住洋樓。係，其實我住洋樓養翻狗仲要。係啊。OK， 係啦，咁一定有咁樣嘅幻想。係咪所有讀entrepreneur 嘅同學都創業啊？定係？我會話我哋多好多機會創業咯，但係 entrepreneur 呢個 course 更加多係教我哋呢個 thinking process。譬如 let's say 我哋好 focus 係叫 design thinking， 呢時候 thinking mindset 點樣去揾到個 pain points， 點樣去再翻返個 solution 嗰度，即係呢時候 thinking process keep training。譬如我哋點樣去用 empathy，which is very important to understand your clients or target audience pain point。係啦，咁講翻我嗰陣時讀呢個 course， 咁我就係一嚟上咗 entrepreneur 啦，跟住二嚟就係佢有好多機會啦，所以都 keep 住去投唔同 idea。我記得我最一開始第一個 idea 係嗰陣時，我話我哋搞，因為我覺得我自己比較 talkative 啦，中意同人傾偈，我哋可以搞一個嗰啲導遊團喺香港，我帶嚟港大參觀行一圈，跟住我哋當地大學生喎，靚仔靚女喎 ，talkative energetic 咁樣帶你遊香港，你想去邊度報個價俾我哋 customize 俾你一個咁樣嘅 idea。跟住我拎去 pitch，failed。OK， 唔緊要。第二個 idea， 喂，我整翻個 platform， 一齊 upload 翻啲 study sources 喺上面，一齊整一個 specific 一個學習圈子，即係小紅書乜都有啊嘛。我嗰度就專 focus 喺學習度，我甚至你可以出啲題目去擺喺上面，去 test 下其他嘅 user， 營咗一個咁樣嘅學習範圍 platform。我覺得喂正啦啲 idea，pitch 佢又 fail， 點解？因為你邊度有 customer 佢揾俾你咧？點解佢唔用小紅書咧？點解唔用 Google 呢個問題喎？點解用你嘅 platform 咧？各種各樣問題，各種各樣嘅不切實際嘅嘢，其實我冇考慮清楚，係所以其實 a lot of fail， 跟住到最尾而家呢一個。但係而家後生仔唔係好玻璃心嘅咩？你唔玻璃心嘅咩？我覺得我嘅人主要係面皮厚嗰度，無論係 physically 定係 mentally 都係屢戰屢敗，屢敗屢戰，屢敗屢戰，越挫越勇。俾人哋 reject 咗幾多次啊？我唔知喎，太多次啦已經。10次、20次、30次，應該超過10次到30次。有時候成一堂都已經俾人 judge 好多次啦，已經。即係佢唔止一個人 judge 噶嘛，一齊 professor judge，跟住到你下面嘅 peer 佢去 judge 你。覺得呢個有冇人會用咧？或者有冇人用？你覺得你咁嘅成本幾高咧？但係你邊度嚟呢筆錢啊？最後你創業個計劃係乜嘢？所以最後創業計劃其實成個流程係咁嘅。我嗰陣時我係因為我第一個 degree 係讀 computer science， 我哋做個 final year project， 跟住然之後做完呢個 final year project， 我有咗呢個 AI question generator， 即係個 prototype 出嚟，即係用得㗎啦，係可以 gen 到英文嘅 DSE 嘅 English paper 嘅。跟住我諗近排啱啱好嗰陣時，我哋而家呢個機構係新一代文化中心 something like that 啦，跟住佢又 send 個 email，call 咗 email 俾我哋話，我哋而家呢個創業比賽。你咪報，跟住話我梗係報啦，都報慣報熟啦，係咪先？跟住我叫咗 USC 嘅 friend 一齊報，佢就主要係負責去做翻啲 financial projection 啊，啲 market sizing 呢啲嘢啦，跟住將成個嘢 wrap 好啦，變成一個 pitch， 跟住 pitch 過咗第一輪、第二輪 final round， 10個 judge 喺你面前，好似得5分鐘 present， 跟住10分鐘 Q&A， 不停問，答完 OK 收工，最尾1個禮拜之後 email，congratulations 30K you got it， sorry 300K， 所以 that's why 我哋就拎咗我哋第一筆錢。跟住然之後拎完錢就註冊公司、開銀行戶口，一套流程一路做落嚟。咁嗰陣時我哋都係咁嗰陣時候，我哋就好雄心壯志，覺得喂，我哋嗰陣時應該啱啱好先，我好似仲未到21歲嘅，係嗰陣時仲未夠21歲嘅，啱好21歲係啦。跟住就話哇，已經有30萬喎，咁係招兵買馬啦。所以翻返去啱啱第一個 session 講嘅10個 employee， 最尾一鑊熟，跟住而家得翻2個，就係呢一個嘅流程。咁講多少少，我哋其實係做啲咩？我哋其實好簡單直接就係我哋 target 係學校嘅老師。我哋想 address 嘅 pain point 就係因為老師佢哋需要好多時間去準備啲題目啊。譬如我哋有問過某一間中學嘅副校長啦，佢同你講其實你一個老師即使佢有3年或者4年嘅年資，佢1個禮拜
都要用4個鐘去出題目，無論係工作紙、測驗、考試。咁其實你計翻開我 let's say 老師平均時薪1個鐘都係250蚊，你乘翻開呢個 market size 其實係好大嘅咯。OK， 咁所以 that's why 就覺得我哋想減少呢個老師出卷嘅 cost。所以 that's why 我想做啲 AI question generator。咁我哋做完 test 完，我哋收到第一輪嘅 feedback， 佢就話一開始我係冇諗住做工作紙，我一嚟就諗住做 examination paper， 但係話其實我1年就係出2次卷、3次卷，唔係好實用喎，可唔可以 break down 翻少少啊？同埋呢個 quality 要用爭少少喎，我用嚟做卷有啲唔放心喎咁樣。係啦，所以我哋收到第一輪 feedback， 我哋開始改善佢。咁係啦，我知坊間都有啲其他嘅卷都做緊類似嘢啦，但係我哋可能有少少唔同嘅就係我哋係真係 generate 份卷咯，所以每一份卷咧就係 AI 全新 gen 俾你。但係有啲佢其實係背後只有一個好大嘅 question bank， 甚至會拎翻 DSE 嘅原題交翻上去俾 user。咁呢個就係我哋唔同一個做法，我哋係真係完全由頭 generate 一份新卷。係咁可能都係呢個就用嘅時間比較多，因為我哋需要好多技術上面嘅克服。譬如話咧 say 數學用 AI 出圖呢樣嘢都係我哋而家做緊一個困難，因為你知 AI 其實數學唔係好勁嘛，呢個 large language model 佢哋做文字係好勁，但係數學其實佢哋就會計錯數，更何況出圖數學呢啲咁精確嘅圖咧。係啦，咁所以 that's pretty much 我嘅呢個創業嘅心路歷程。即係所以而家盤生意仲 run 緊嘅 ，run 緊仲未死，但係都過得唔係太好。每日都有各種嘅新鮮嘅驚奇嘅事情發生，或者可能都係一個 growing pain 嚟嘅啫。係啊，譬如咧4月嗰陣時過完我哋10個 employee，跟住然之後嗰陣時係一個低谷嚟嘅嗰陣時，之後覺得我喺度不斷 judge 自己，其實我哋話不如快出去分完筆錢算啦，揾份工算啦，揾啲時間去揾下女朋友好過啦。OK， 但係跟住有時候真係人算不如天算，跟住冇幾耐，我嗰陣時有一次活動認識一個 professor， 咁佢係喺內地。西加利物浦即係啲985大學啦，內地所講即係啲高等學府嘅 professor， 跟住佢又對我哋 idea 幾有興趣，跟住同我傾，跟住 contact 之後其實 OK， 於是佢就決定投資我哋咯，跟住就多咗個投資，同埋重點係佢嘅 networking 同埋 connection， 佢可以幫我哋去開始引薦俾唔同嘅學校，同埋嗰陣時我都學咗個 lesson， 其實好似啱啱 Augustine 都有提過係 sales 係好重要，即係我可以冇呢個 product 但係我要 build a connection with the school and test it first instead of really like a finalize product。 係咁，所以呢個都係令我嘅思維有少少改變，因為我可能本身都係比較 focus 我要做咗呢樣嘢先，我要將個曲寫好先，但係其實當真係 run 個 business 其實又係唔係呢個故事咯，又係你哋去 generate 嗰個題目啦，定係阿老師自己喺佢嗰邊係一個user end 嗰度自己去 prompt 一啲題目出嚟啊？老師自己 prompt， 譬如好簡單，我哋英文如果有興趣嘅話search mastermod.ai 你都可以嘗試我哋嘅 product 係啦，咁我哋會 keep 住 update 嘅，因為而家仲係一個 prototype 嚟嘅。係啦，跟住簡單嚟講就係老師佢會 input 一啲嘅 prompt， 咁我哋幫老師 input 咗，幫老師更加好 input 啦。譬如 let's say 每份卷都有佢嘅特點。Bless you，thank you。係，我哋就譬如英文 paper 1係份 reading paper， 我哋要先 generate task， 跟住 generate question。咁 task 我哋俾老師 input 4樣嘢 topic， 你想你份卷係關於咩嘅？即係因為你份閱讀卷有一個 task 啊嘛，你份卷個 topic 關於咩？譬如話關於環境保育啊，你想學生識多啲關於環境保育嘅字啊，又或者可能唔係㗎愛護動物嘅 animal protection， 又或者可能咧係 entrepreneur whatever any topic， 其實係 AI just use your creativity 入任何你想學生識嘅字，跟住揀呢一個嘅genre。咁英文 DSE 9成9都 article 嚟嘅呢啲 test， 但係有時候會有出啲 blog 啊或者 advertisement， 我哋都 support 嘅。跟住到 difficulty， 咁 basically 就係我哋所講嘅 part B。1 part B 中係 part A， 咁對應翻就係easy、medium、hard 呢3個 difficulty， 係最尾到幾長，因為譬如如果考試卷你會想將長啲㗎嘛，呢邊 full test， 如果你唔想嗰，咪將翻幾段俾你做一個 daily exercise 咯。所以 that's why 我哋係 exactly 係老師可以做 prompting 嘅，佢哋就自己揀。淨係做 DSE 啊，定係你哋有想過去發展其他嘢，譬如IB 啊，或者國內嘅高考啊，係啊，有冇諗過呢啲？但係定係技術上有佢唔同嘅地方。This is a good question。我哋其實絕對係諗住 expand 嘅。咁我一開始諗住 expand 係高考，因為如果高考好簡單，1年幾千萬考生，我當我就要 1% 我都發達咯喎，幾千，我都有差唔多成千幾萬 OK， 因為係啦。咁但係後尾發現內地其實佢呢個內卷得已經係真係幾嚴重，同埋雖然佢哋冇呢個 AI question generator， 但係學生係完全唔缺呢個卷，或者老師都完全唔缺呢個卷。因為我爸爸媽媽以前喺內地做過老師，所以我知道所有嘅老師最叻，即係最好嘅老師就係佢識得出題，識得壓題啊嘛。
係啊，佢哋要壓到我睇，但係呢個對於技術上嚟講係有難度，因為呢個要做埋 prediction， 呢個係完全係一回事。係就技術上嚟講，我哋做唔到 predict 到個題目啦。OK，甚至啲比較難嘅題目，我哋都可能有啲時間，尤其係數學去做呢件事情。英文可能仲 OK， 係啦。咁所以 that's why 同埋而家內地由呢個即係而家呢個時代啦，佢有好多嗰啲嘅app 啦，譬如我唔記得 exact 叫咩小圓教育之類，佢係有勁大一個 question bank。當你個 question bank 已經大到啲學生都已經做唔晒，老師已經用唔晒，咁佢係點會想 keep generate 啲新嘅題目咧？雖然佢每年都要去出一份新嘅卷 of course， 咁但係呢一個對於卷嘅 quality 嚟講嘅要求係極度之高嘅咯，因為呢個係真係個新嘅卷嚟嘅，係啦。咁而我哋好多時候我哋只可以係模仿舊卷出一啲類似嘅題目，雖然都係新嘅 of course， 因為你啲字係完全唔同，但係你會見到個題型係一樣咯，而佢係想要嘅應該係新題型咯，呢個係需要一啲嘅最需要啲時間去 develop 呢件事情嘅係。而呢個我都好相信喺坊間未有一間任何嘅 AI question journal 去 generate 到個全新嘅題型，或者甚至話去壓 DSE 嘅題目，呢個好肯定，暫時係做唔到呢件事情係。會唔會喺第啲地方或者用家體驗方面去做一啲方法？即係譬如老師其實佢幫改卷啊、計分啊，跟住拉 curve 啊，呢啲其實都係一啲老師經常要做，其實可能會幫到佢慳時間嘅地方。因為 exactly， 我覺得天你應該加入我哋公司，你嘅 vision 完全係我哋 what we are going to do。所以 exactly， 我哋會有一個新嘅 function， 我哋都會做就係一個 grad student performance。我哋會改卷嘅，但係我哋改卷主要包改嘅係一啲 fixed question， 譬如 let's say 閱讀卷啲 multiple choice 啊，數學嘅啲啱就啱，錯就錯。但係 writing 卷我哋可能做一個 sample answer， 因為我哋知道好多人都嘗試去改 writing， 但係聽翻嚟 result 都唔太好，因為writing 卷好似 AI 佢哋太格式化咁去改啦，所以冇一個老師改得好。所以 that's why 但係我哋會包改卷，因為我哋可能唔改 writing， 咁但係你 reading 卷已經好多啦，listening 卷呢啲有 fixed answer 卷，比比皆是 MC 而家大部分啦。改完之後你講得冇錯，分析我哋會希望幫老師去分析到就係佢某一個學生，譬如小明成日做 let's say 數學 factorization 成日做錯嘅，跟住老師就知小明呢條友成日做錯呢個，錯完又錯。係啦，因為可能你可能有經驗。你如果有 summarization 嗰陣，佢哋可以見到個學生嗰個 progression 嘅話，可能都幫到老師手。Exactly 下會有個 curve 就係睇下佢平時有分數喺唔同嘅題型，就可以因材施教。因為你一個老師，你可能你唔單止教一班啊嘛，幾十個學生，你點記得學生 A 今日交咗啲咩，學生 A 錯咗啲咩咧？係咪先？所以呢一個就可以 exactly 完全係中咗我哋諗緊啲乜嘢嘅係，我都甚至有時諗緊係咪偷睇你商業機密啦已經。不過唔記得。唔係呢個就係呢個暴露咗我平時幫人做乜嘢嘢。Business strategies。Exactly 呢一個 insight 非常之好，呢個都係我哋做緊嘢咯，係啊，我哋就會幫佢痛點分析每個學生佢啲咩勁喺邊度，唔好喺邊度，佢有個 trend。佢平均我之前未見過阿 Jackie 嘅，但係呢個係可能即係呢個係我平時會做嘅嘢，就係我入去人哋通常我做嘅通常係做 media strategy， 即係做策略咁樣，但係一理通百理明嘅。係 exactly 我諗都係，所以呢個當你即係冇人理都諗到啦，但係我相信我都見到其他都有做類似嘅嘢，咁我哋都會drill down to student performance， 所以我哋真係要好想去我哋嘅 target 老師。老師除咗出卷，佢更加多 ultimately 都係了解學生嘅狀況。所以呢個係好啱嘅。咁當然入面 detail 就係咩其他 function， 你都仲有啲時間去逐個諗一諗。但係啱啱講有幾樣嘢 ，thanks for insight 我 reminder 咯，我哋一定會 implement 呢件事情嘅咯係。即係幾 interesting 啊！即係其實我覺得你個 learning curve 就係。其實開頭嗰陣大膽去試啦，即係面皮厚啲啦，咁總有一樣嘢中噶嘛。咁中期去發展嗰陣會發覺，可能有時候有一啲工作經驗嘅話，可能會嗰樣，即係你對你創業可能會比較有幫助，諗啲嘢會實際啲啦。係冇錯。咁跟住其實長期嘅發展就可能都係要靠 innovation 啊。同埋成功靠苦幹啊嘛！我會話一定係㗎，即係 I mean，我唔係話即係咩資本主義，即係嗰啲咩富二代好重要啲啊！我覺得唔好話苦幹啦，但係背景咯。我覺得係你或者話應該咁樣講，應該要從日團應該話，我覺得出外靠朋友咯，係，即係識人係絕對好過識字嘅，係。譬如識人，
你點樣拎到佢嘅分證，你點樣去識唔同嘅 tag 街。Honestly，雖然我讀 CS 咁，但係我自己覺得我 coding 都係 so-so 嘅啫，正常。我一定有好多人 code 得勁過我，我點樣請佢哋翻嚟幫佢做嘢？所以 exactly 係無論你話係副幹，即係 money 啦，或者話其他，我係話苦幹，但係副幹，sorry 唔好意思聽錯咗。我好 classical 嘅，係咁自己嘅努力。definitely 自身嘅努力，同埋你點樣去 networking 其他人，係所以我覺得好多時候唔好，同埋苦幹重要，但係唔好埋頭苦幹啦，都唔好閉門造車或者咁樣講，係啊，即係其實你譬如我今日過嚟同你傾偈，你啲 insight 係完全，如果早啲聽你講嘅話，就唔使自己諗咁耐啦。你直接講，真係唔講笑，我可能你覺得係好 naive， for high 㗎，我 for high 快啲。係其實嗰陣時呢個我哋傾咗成，即係差唔多成傾咗成個禮拜，我哋先傾出嚟，係喎，你應該做呢樣嘢㗎，係。係因為其實我爸爸媽媽都以前係教書嘅。哦，怪唔得你咁快已經知道你乒乓啫！你其實係我哋嘅。我媽媽係由好似由小學教到去大學，跟住我爸爸就係教大學嘅，後來先至轉行啫嘛。我哋後來辦報，所以係啊，所以我屋企細個嗰陣就好多老師啊，都係書香門第出身啊，係。所以我知道老師嘅過程咯，係啊。係。我可以我哋下次咪後邊我傾下偈，翻嚟先啱啊，係要咪後邊傾下偈啊。係不過好得意喎，你嗰個 process，即係你應該係 so far 應該係我哋 Hong Kong AI Podcast 最後生嗰個。多謝。係啊，咁其實冇諗過，我真係冇諗過用 AI 嚟出題目。OK，呢個係一個好 interesting 嘅方向，即係我覺得我哋真係入咗一個新嘅世代，一個新嘅 new era，即係冇諗過 AI 可以填詞，AI 可以攞嚟幫老師幫輕佢哋工作。可能因為我爸爸媽媽以前都係做咗好多年嘅老師啊，我覺得老師係一個好辛苦。係，絕對係嘅好辛苦，雖然好 rewarding 嚇，即係10年咩10年樹咩10年樹人，10年樹人係咪？但係好多時候你嘅投入同你嘅即係你嘅付出同你嘅即係收入係唔成正比嘅，所以任何可以幫輕到老師嘅做法，我都覺得highly recommended。呢個真係，同埋我都好記得我哋嗰陣時，我英文老師佢係會拎個嗰啲街市買餸手推車，將我哋啲卷裝翻嚟，再裝翻屋企。係，其實係啊，真係唔容易會做咁多，所以 that's why 都係可能，因為我都係學生，所以見好多老師，所以 that's why 佢係對我比較近嘅一個嘅職業或者話人群啦，所以 that's why 我都會咁樣去。每個人都應該有老師噶嘛，即係好似每個人都有爸爸媽媽咁樣，我哋唔係石頭爆出嚟嘅。係 exactly。係啊，所以 that's why 我都希望係可以幫老師去減輕少少佢哋嘅工作量啦，都俾佢多啲時間去陪下屋企人 whatever， 或者甚至同學生傾多啲偈咯，我覺得都係非常之重要。希望過多幾個月你翻嚟有多啲有新嘅分享話俾我哋聽。多謝。跟住或者你下次搭的士，你會撞到阿 Jackie 咧。同埋如果你有任何即係可以介紹好嘅女朋友係嘛 ？Always available。聯絡阿 Jackie 啊嘛。多謝你。多謝你上嚟，記住 subscribe 啦、like 啦、comment 啦、share 啦，係絕對嘅，呢個係。係啦，咁我哋你想嚟邊度賣廣告都得㗎。多謝我見啦，咁我哋下次再見你，拜拜。多謝 ，thank you，拜拜。